婆婆正換緊片，護理員捉住佢雙手，唔知佢突然間出手，兒子揞住阿婆個口，再用手指公撳住佢嘅人中，婆婆覺得痛，即時大叫同掙扎。香港人人均壽命就好長啊，但係我就認為咧，點解要搞到自己健康狀況咁差，不能自理，而最後人生末段嘅時間要靠護老院人哋嚟幫助生活呢？哇，都好嚴重喎！好嚴重，係好痛啊！痛到好辛苦啊！少咗扯，我隻腳遞得起啊嗱。係啦，遞得起啦，之前遞唔起㗎係嘛？遞唔起啊！公婆婆，你幾多次治療啊？第3次。好，比上次都好啲。有冇咩轉變咧？呢個腰骨尾龍骨嗰度係痛少咗，同埋呢個大髀肉嗰度都痛少咗。坐喺度起身嗰下咧，就冇拉住啦。起身嗰下有冇快到啊？快咗。最主要而家係隻腳啫嘛，第二種冇乜嘢嘅。即係之前你話俾我聽嗰啲問題，而家剩翻腳啫。啊，隻腳嗰度好似人哋針吉咁樣。邊個位？喺嗰個瓜窿嗰度，摸唔到落去噶嘛。咁而家又遞高，遞都遞唔到啊！咁大鑊，邊度扯住啊？呢度落到咁低啦。嗯。咁你之前話呢度都有嘅，而家冇啦。以前啊，坐骨嗰度一路痛到呢度兩邊都痛埋啦。而家就冇痛。吉嗰啲有冇啊？冇啦，又冇痛啦。啊，有啲唔舒服，想痛，但係痛唔得出嚟。輕微咗啦。好，而家吉嘅就剩翻頭先你。呢度。好清楚，唔該晒。而家咧出緊一嚿嗰啲，你呢度頭先嚟嘅時候咪話呢個位一路痛到落去小腿啦。係啊。嗱，今次就希望一剔過幫你減一半，所以你要忍一忍啊，婆婆。嗱，吹住呢部機咧，就可以將你入邊嗰個氣血嗰個流量大增加嘅。咁打你冇咁痛噶啦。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同埋咧，嗰啲寒濕瘀毒散咧，而就因為嗰啲氣血行得夠行啦，就好容易咧帶到出嚟啦。忍一忍啦。8、9、10。你得上。可以係嘛？係。好，阿女摸下呢度，咁樣 scan 啊 scan，呢度有乜嘢？腍腍地，呢嚿有啲嘢突咗出嚟嘅。成劈係嘛？婆婆你自己一感覺啊？劈嘢唔見有嚿嘢。係啊，有一嚿嘢喺度。係咪浮咗出嚟？係啊。你知唔知嗰啲咩？唔知。就係你積咗喺你個組織入邊嗰啲寒濕瘀毒散、寒氣濕氣、淤血病毒同埋啲痰啊，一嚿。係啊。呢嚿。係啊。呢度。係啊，我痛咗36年啦。 36年嚟有冇處理過呢一嚿？冇啊。冇處理過，唔係話我處理咗你會好翻啊，係調翻轉睇下有冇好翻，先至去評論呢個處理對你有冇幫助。由你話俾我聽，你有冇翻？好冇？好。你而家睇到係紫色㗎，係咪啊？粉紅色、粉紫色。如果你現場摸落係咪凸起㗎？係。一嚿嚿㗎嘛。係啊。嗱，呢啲一係喺你嘅皮下組織，一係浮咗上嚟喺皮面，皮面咧循環系統就可以將佢消化帶走㗎。一陣你話俾我聽，你行落去嗰陣時，呢度嘅抽扯有冇唔同？我哋用實據，唔好話揾架機碌下，15分鐘好翻好多，我哋試下。我哋唔好講嗰啲，冇可能㗎呢件事。係啊，第4次。治療第4次啦。喺度做乜嘢？隻腳唔痛啊。做完第3次，你今朝嚟嘅時候，你話俾我聽乜嘢㗎？你記唔記得？呢度痛啦，呢度。一路痛到落去啦，痛到落嗰度。落到去攞腳掌啊嘛。呢個痛啊，痛咗36年，一路都有醫嘅。方向同埋個診斷治療。醫都唔好咯，未好過。未好過，次次都係咁登住咯。唯一我知嘅，你嚟嘅時候真係好辛苦。係啊，痛到好辛苦啊！個條筋喺度縮咁樣。係咪頂峰咁辛苦啊？係啊。4月份開始啊嘛。係睇數據嘅啫。36年嚟治療效果唔得。傷患累積係嚴重咗㗎。今次4次啦，嚟嘅時候到而家轉變咗。你再喐下，今朝扯住痛，由個 pat pat 度落到去個腳掌㗎嘛。係啊。問題有冇減輕？而家就扯就冇扯啦，就冇痛啦，係打佢痛。嗰個痛值唔值得？值得。係啦，因為我咪俾你揀，我話唔想咁痛，我可以輕手啲。但係啲風寒瘀毒出唔到嚟，都唔怕嚟多1次半次，一樣係可以幫你輕手咁樣扯晒出嚟。你話唔好流力啊嘛，係咪啊？可以唔痛㗎喎。而家你覺得痛咗之後扯有冇少咗咧？少咗扯，我隻腳遞得起啊嗱。係啦，遞得起啦，之前遞唔起㗎係嘛？遞唔起㗎。
點解要搞到自己健康狀況咁差，不能自理，而最後人生末段嘅時間要靠護老院人哋嚟幫助生活呢？